醫生，我咩都記得晒。OK， 你喺度等我。你恢復翻晒所有記憶啊？唔係啊，我係記得我點解入咗嚟醫院。頭先我突然之間俾人襲擊，掙扎逃走嗰陣就俾架車撞到，之後襲擊我嗰人就走咗。你咧？點解你會喺度嘅？我頭先俾個搬運工人嘅手推車揩親下，咁咪諗住入嚟包紮下啫。冇嘢嘛？冇，係外傷啫。幫你檢查咗，冇咩外傷，不過陣間同你做多個腦掃描，檢查清楚，留院觀察一晚。唔該，醫生。咁你記唔記得襲擊你嗰個人嘅樣啊？睇唔到。顧小姐，你而家情況 OK 嘛？可以嘅話，我幫你錄翻返去公司。可以。你自己一個人住酒店，唔好啦。係咯，嚟我哋度住住先咯。唔得，阻住你哋啊嘛。唔阻，你可以住客房嘛。你哋兩姊妹仲係傾下心事。老婆，你話係咪？係咯，你受咗傷啊嘛，一齊住有個照應啊嘛。好啦，咁打攪你哋啦。千祈唔好咁講。老婆，我哋走先啦，早啲休息。好好休息啊，聽日見。拜拜。你 send 張相俾我睇下先，再 update 我通知你。係咁啊。喂，傾緊咩新 project 啊？神神秘秘咁嘅。Simon 嚟㗎，我叫佢幫我睇住晴天。有問題隨時 call 我。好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Simon， 喂 ，Sam， 喂，你識 Martin 嘅咩？你又識佢咩？我同佢有啲合作㗎。你咧？我同佢傾緊一個基金投資計劃，不過睇得出佢唔係咁想同我合作。佢做生意好叻嘅，不過就唔係咁容易信人。你係晴天嘅朋友，我可以幫下你。阿 Sam， 你都幾肯幫朋友喎？咁我呢個朋友又點樣幫你咧？我真係好中意同啲聰明人做朋友。我想你叫晴天去你屋企住。你想我睇住佢，監視佢？你而家暫時淨係需要知道，我下個星期約咗 Martin 打 tennis， 我係會嗌埋你。好，應承你。爹哋咧，每逢大時大節都唔喺香港陪你，哇！你一個人喺香港咪玩到創晒啊！都係食下飯啊，開下 party， 普通應酬嚟嘅啫。7年前呢？7年前嘅聖誕，記唔記得自己做過啲咩啊？7年前，哇！咁耐之前，點記得啊？7年前喎，公司嘅 Christmas party， 阿 John 飲醉咗酒，衝上台攬住阿 Peter 嚟嘴，拍埋片添啊！咁你都唔記得咗？我唔喺香港，我都知啦。你咁樣講起，我係記得啦。記得啦？阿 John 同阿 Peter 啊嘛，係啊，好醉啊佢哋。Rachel， 你哋繼續啊！做咩啫？大鑊啦！爹哋問我7年前聖誕嘅嘢啊，咁突然？無啦啦喺度切魚生，又無啦啦問我有冇做錯啲咩事。之後啊，佢就問我記唔記得7年前嘅聖誕發生過啲乜嘢？死啦！佢會唔會知道啲咩㗎？佢應該知啲唔知啲，所以先戳你睇你反應。佢一定估到你會話俾我聽，等緊我俾答案佢。得啦，
我嚟處理。嚟咗啊？坐啊！餓緊都唔得閒切魚生俾你食喎。唔緊要啊。係喎，你係大肚婆嚟喎，唔可以食生冷嘢嘅喎。恭喜晒！多謝你啊，大靈生。我都想揾機會正式同你講。呢啲開心嘢嚟嘅。Alice 咧，佢一早已經同我講㗎啦。不過我知咧，有啲嘢佢未必肯同我講。Sorry 啊，大靈生，我哋的確係有啲嘢冇同你講過。喺7年前聖誕節嗰陣 ，Alex 同佢班朋友玩到好癲，晚晚都開 party。有一晚有個記者混咗入去，影低咗一啲毒品。當時零事搞緊收購，我怕影響到件事，所以我就私底下擺平咗佢。咁我見件事已經解決咗，所以就唔想煩大靈生你，所以就冇同你交代啦。係我嘅疏忽。對我就疏忽，對 Alice 嚟講咧，你係做足本分嘅，嚇，幫佢補鑊，遮遮掩掩，等我冇得鬧佢。Sorry 啊，係我處理得唔夠好。我仔好難湊嘅，你已經好辛苦嘅。不過 Rachel，你係叻女嚟嘅，應該識得分輕重。7年前嘅錯，冇理由今日俾佢再犯嘅，係咪？係，我會記住嘅。添啊，知唔知 Rachel 錯咩？錯在7年前瞞住你。咁你知唔知你又錯喺邊度啊？錯喺邊度啊？你錯在少少嘢都做唔到，一個女人都俾你走得甩嘅。如果再有下次嘅話，手都斬甩。明白，多謝大靈生。Rachel 咧，錯在唔係7年前瞞住我，係到今時今日佢都瞞住我。幫我查佢哋，睇下究竟7年前佢哋做過啲咩。知道，大靈生。Martin 單嘢唔該晒你啊，照足你吩咐換咗啦。就算晴天打嚟睇，只會覺得 USB 壞咗，唔會懷疑。到底你有幾多嘢呃住我？嚇？到底你點講先明啫？我唔明啊！我以前識嗰個有理想、有熱誠、有良心嗰個記者去咗邊度？唔好講到我咁偉大啊！唔好用道德綁架我啊！咁錢係咪真係咁重要啊？係咪為咗你乜嘢都會做啊？係，呢刻係啊！咁你為錢係咪會殺咗我啊？你唔好逼我咁做啊！你真係黐線啊！